成個 Happy Birthday 啊嘛，正極幫你送上咗份好嘅生日禮物。其實呢場頭馬係咪都比你預期之中耐咧？係啊，因為佢有一場咧跑到第二咧，都係好好嘅，以為佢會一路上，咁點不知佢可能嗰場辛苦咗啦，變咗佢就一路佢個意，即係佢個 mental 佢個意識就唔係好想跑，好多時都會喺陣上咧，佢自己就放棄啊咁有見及此就不過呢度好多謝蕭生，真係俾好多時間、好多機會同埋耐性啦，蕭生家人啊咁樣，咁我就送上從化就放佢草啊。你睇佢忘記咗啊咁樣，原來後尾有一個集咧，阿 Quanta 即係梁庭恩試嗰集咧，佢留一留就直路衝翻上嚟都唔錯喎。咁啊，所以補呢場，阿布文都睇過晒，都話冇前段冇盡量都用啲自然嘅方法就直路俾佢騎，但係都好危險啊！睇到都後尾150位，佢先開到個 gap 出嚟咁樣衝佢係贏，咁啊好開心嘅係。最初正極嘅跑法就係比較主動嘅嘛，其實而家發現咗反而係跟馬跑係最合適啦。係而家覺得係應該佢係開頭冇太大壓力俾佢啦，跟住順住好順暢咁樣跑，然後佢會衝，因為佢始終喺個佢係唔係冇理由喺4班都唔贏嘅要馬，其實3班佢都跑得好近嘅應該都係。咁啊，成個呢一場頭馬係第一次同阿蕭氏大家族呢個大馬主係贏馬，其實你哋同蕭氏嘅成員係點樣認識嘅咧？好耐啊！自家飛開始我哋啲愛倫嗰時，我阿頭咧，愛倫先生嗰時咧，阿蕭生都同埋另外一個 partner 都擺喺隻自家飛擺喺我阿頭嗰度咯。咁我識阿蕭生好耐，都40年都有應該有係咯。OK，咁多謝阿蕭生同佢家人咧，佢嘅支持同埋佢嘅耐性啊，多謝。再一次恭喜曬成個 Happy Birthday，多謝，感謝你，多謝。